老婆，快啲過嚟睇下，最後一根稻草啊，係咪啊？好得意啊！佢咧嗱，最後啊，差唔多，你睇下個尾咧會噴翻啲嘢出嚟。係啊。跟住咧啲雀仔咧，好似啲即係揸船咧，啲浪你要鏟起啲魚啊，咁啊海鷗會跟住尾去食嘅。而家佢哋就喺後邊食緊啊。係啊，嗱，要睇下，哇！嗰啲真係跟住喺後邊食嘅喎。哇！係啊，鏟得好快啊！哇！最後一次翻轉頭就鏟晒啦。係啊，差唔多仲有一條咯。一條，哦。嚟多一彎差唔多完。哇！佢要呢架車咧收集嗰啲，咦？睇嚟佢而家好似儲夠啦。最後啊，行埋呢一程啊要。哇！好似剃鬚咁係啊啊！係。而家睇最後一。哇！正啊！哇！平晒啦。但係都好似未變晒金黃就收割嘅，係啊。唔係話一片金黃嘅咩？定係呢一水未係㗎？要再嚟㗎？梗係唔係啦，可能種幾 round 我懷疑。仲有少少嘅嗰個底可。係啊。